大家好，我係 wing wing，睇今日嘅三鋪。呢場麻雀我1打3，唔知當時有冇朋友仔喺直播間睇我呢？唔通唔係你摸，我唔通你仲好啊！兩隻紅中，但係都未叫胡，碰隻入隻就可以拖牌。入隻7索可以拖牌啦，因為自己碰咗隻2索啊嘛，所以就都係唔要4索啦。結果碰嚟碰去，碰翻隻4索俾我，咁4索翻轉頭就留佢啦。入隻5索，咁肯定飛紅中啦。再叫3、6、9索，呢度傻咗啊！碰完之後，我唔知點解我唔飛第2個紅中，可能有啲驚咯，所以就選擇拖牌。其實仲可以叫3、6、9索嘅話，應該係可以飛紅中噶。結果真係轉手3、6、9索自摸，翻2繼續，屋企繼續9隻馬，每加20分。如果你都想體驗飛紅中嘅樂趣，可以點擊視頻左下角高高馬將，家鄉麻雀裏面揾到約歸眠，再點擊紅中麻雀就同款玩法啦。入隻3索，再等碰隻叫胡。嚟隻5萬，咁就隨便拆啦。OK， 入砍8萬，叫胡4、7同。OK， 4同，正張即叫即食2隻馬。OK， 翻2繼續19隻馬，爽啊！第3鋪呢手牌真係相當亂啊！你啲表情都冇人碰啊，咁或者有咧，你知咩？又嚟一對，不過冇紅中嘅話，我係唔會做7對咯。OK， 入隻6萬，咁就唔要8同啦，留翻2對啦。OK， 碰隻9同，咁就隨便拆咯。對家槓7同，8同都斷咗啦，我隻9同好安全啊！俾翻你，我叫鬼你俾翻我有咩有？走嚟嚟去去又俾翻我，話黐線嘅真係隻雞。鬼打俾你都叫鬼啊！鬼打俾死啦咁！真係好低啊！你打過啊？我隻雞打俾你個鬼咁啦，7索都冇埋㗎啦，屌啦，有乜傻㗎？大家唔係一個個以上爆嘅嘛，佢又揸唔中。9同嚟啦。OK， 槓好，槓隻8索翻嚟叫胡。下次叫胡，我哋翻嚟先叫胡。7同8同都冇咗啦，咁啲人要得起我真係冇辦法，除咗吊鬼。都冇人碰到牌啦。OK， 5萬，即叫即食2隻馬，再加1隻2、3、4，點個關注再走啦。